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，我哋而家喺香港，今日帶大家去逛一逛香港島啊，之後帶大家去食熟食中心啦，Go Go Go！對面呢度呢，就係大名鼎鼎嘅鵝頸橋啦，打小人嘅聖地啊，離遠就聽到佢啪啪聲噶啦，我都戥小人有少少覺得殘忍。咁打小人嘅呢啲攤位呢，就係位於呢個鵝頸橋底嘅喎，有好多間唔同嘅鋪頭㗎。最多人幫襯嘅呢，就係呢個趙姑同埋容姑啊。不過容姑今日呢就休息，所以趙姑呢邊呢就大排長龍啊。嗱，打一次小人呢，起碼係要用5分鐘嘅喎。咁一年四季呢都係可以打小人嘅喎。不過最適合嘅呢，就係新曆3月，因為3月呢有個驚蟄。驚蟄嘅話呢，小人嘅氣場同埋個能量係會弱一啲㗎。咁打起身呢就會特別有效果㗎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有香港政府發牌嘅打小人嘅師傅嚟㗎。咁打小人呢，打嘅唔係話邊一個人，而係話嗰啲是非嘅人啊。咁唔單止一個驅邪嘅方式嘅，亦都係一個心靈安慰啦，同埋係有一個情緒發泄喺度㗎。咁打小人點解會揀呢個地方呢？咁因為呢條天橋呢，就正對一個三叉路口啊，咁係風水師認為嘅三煞位啊。咁呢種位置呢，係可以好有效抑制呢個小人嘅。咁仲有好多地方都係可以打小人嘅，但係呢，鵝頸橋呢度係最出名嘅。咁打小人嗰陣時呢，就千祈要小心，就唔好俾阿小人婆打到自己嘅影喎。打到個影呢，據聞係會黑仔㗎。咁依家打小人呢個業務呢，都好與時並進㗎啦。有啲呢係可以線上接單打小人嘅喎，咁仲有啲係可以英文嚟打小人㗎。最出名呢，就係阿張繼聰嘅嗰個啦。Hit your little hand, your good luck come to end. Hit your little mouth, you always have bad result. Hit your little foot, you everything's no good. 大概就係咁樣一個流程咯，但係都有好多主播明星嚟揾佢哋打個小人㗎。咁啊，明碼實價嘅50蚊一次。咁我哋就揀一個順眼嘅嚟打打小人啦，趨吉避凶。咁我哋咧就揾呢個最多人排隊嘅趙姑嚟打一下啦。佢係專業持牌嘅，咁係要排隊嘅噃，真係好多人揾佢打㗎。咁打小人咧就建議唔好指名道姓啦，打四方小人就得㗎啦。指名道姓嘅話係會有損自己嘅福分嘅。我定咗要喺邊一檔度打小人咧，就同店主講之後咧，佢就會俾呢份嘢你㗎啦，要寫上自己嘅全名同埋你嘅出生年月日㗎喎。趙姑你好，好，裝山豬肉。打啲人嗰度50蚊，幫人化解嗰啲邋遢，身運作翻個平安福，招財招病人個中國300個好唔好啊？淨係打小人50蚊得啦，淨係打啲人50，唔做其他啦。唔使做其他。嗱，嗰啲就冇做過啫。唔使做做過都其實做下就好啲咯。打啲人就打啲人。身邊招人，公司招，同事招人，天福陽福啦嚇，嗰啲招人都係我係北歐黑我。保7日，安身體。
工作順順利利啊！OK 啦。嗰個卡片好嘅，如果買車買樓睇風水，跟住好嘅，獲得咗一個趙姑嘅卡片啊！俾人打完之後咧，呢條隊就越嚟越長啦。依家有成9個人等緊趙姑嚟打小人㗎，一個人打成5到20分鐘喎，哇，都幾襟排㗎！呢度係鵝頸橋街市以及熟食中心啊，有好多觀眾咧就推薦咗呢度嘅2間餐廳。咁我哋咧就先逛咗街市，之後再去食嘢啊！其實呢個市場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好似分咗2棟樓嘅。我哋去前面嘅呢棟樓度逛咗先啦。喺門口度咧就見到佢嘅海鮮檔啊，咁啊要行樓梯落去嘅噃，好似都係行樓梯落嚟啊，搭電梯上去咁樣嘅。睇睇有啲咩游水靚海鮮啦，龍蝦喎，淨係個市場檔都賣龍蝦嘅喎。呢邊啲海鮮有啲高檔，咁仲有啲筍殼魚3萬磅。有田雞喎，正喎！哇，喺廣州度食田雞而家已經係入營噶咯喎，呢度可以隨便買得啊，正喎！咁除咗有魚檔之外咧，仲有啲花檔㗎。咁有啲咧已經休息㗎啦。2樓咧就係禽類區啊，即係雞、鵝、鴨嘅檔口啊。不過好多檔口咧都已經關咗啦。依家先下晝3點啫喎。咁一般香港人買夜晚嗰餐嘅話咧，係幾點鐘出嚟買㗎？我哋啲街市咧，一般3點零鐘就已經開齊㗎啦。但呢邊啲人好似反而係啱開始休息咁咯。咁成個街市範圍比較大嘅，有好多呢啲檔口㗎。咁咪擺咗好多台風機喺度。我發現咧，香港街市仲有洗手間咁犀利嘅，我從來未試過喺廣州街市度見到有洗手間。地下咧唔係濕立立嗰啲嚟㗎，衞生情況幾好㗎。睇完咗呢邊街市，我哋就去對面呢一座大啲嘅街市睇睇啦。另一邊咧就係咁樣嘅，都係有啲檔口已經關咗噶啦。賣雜貨鋪頭啦，見到佢掛咗啲麵啊，長壽麵出嚟嘅。咁仲有呢就係豆泡嗰啲。咁成個街市嘅構造咧，好似有少少複雜啊。佢有好多好似倉庫咁樣嘅隔間啊、暗門咁樣嘅噃。轉過嚟呢邊咧就係賣凍肉嘅鋪頭啦。咁睇住佢喺度鋸肉嘅，比較繁忙嘅呢2間鋪頭就幾過癮啦！呢個街市係比較乾淨嘅，就係呢個時間，好似好多鋪頭都關晒門咯。錯過咗你哋最熱鬧嘅時間，好似上次喺屯門嗰邊都係有逛個街市，你哋都係已經落咗班嘅種類㗎。好似我哋平時嘅繁忙時段同呢度有少少唔一樣咯。行到過嚟咧係有專門賣印度食材嘅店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上2樓睇睇啊。不過點解香港街市同我哋想象中嘅街市咧有啲唔一樣嘅？好似啲檔口比想象中少好多咯，特別係啲賣肉菜啊嘅檔口啊。咁上到嚟2樓咧就好似係以賣雜貨為主嘅，有呢次以前廣州嘅大笪地啊，買咩嘅鋪頭都有啊，飲品鋪啦，冇人嘅喎，咁多嘢飲，唔通係冇人售貨嘅？咁轉過嚟咧，仲會有啲賣膠袋嘅檔口啦。床鋪被嘅檔口啦，真係咩都有喎，連紙紮用品都有噃，夠晒任君選擇嘅噃，仲可以幫手車埋窗簾添啊！哇，一個檔口仔擺滿晒所有貨啊！仲有呢啲改衫嘅店啊！我哋咧可能要去到專業市場先比較多，一般喺街市度見到嗰啲咧都係流動攤販嚟㗎，好多改衫嘅鋪頭喎，咁都係有唔少咧又已經關咗門㗎啦。呢啲鋪頭又係開幾點鐘嘅咧？賣雜貨嘅鋪頭有好多盤肉肉喺度噃，賣零食嘅、賣玩具嘅、賣紙紮用品嘅。呢啲紙紮用品咧好 professional 喎！你睇下，仲有得食長腳蟹啦、罐頭鮑魚啦、煲仔飯啦、麻雀啊，同埋有榴蓮啦，有 iPad 添啊，新嘅型號啊，咩都有啲喎。咁行到過嚟有2間鋪頭好得意嘅，佢喺度曬緊陳皮啊，檔口就冇開，但係陳皮咧就照曬嘅，一串串掛晒喺檔口門口度，仲整咗2隻菠蘿雞做裝飾添啊！
好得意喎，鮮果檔嚟㗎。可能呢頭賣緊生活金，嗰頭就自己食2嚿，之後咧就掛起佢啲皮曬晒。衫褲鞋襪嘅檔口好多喎，真係好似以前廣州嘅大笪地啊！可能因為呢個時間咧，就行嘅人唔係好多咯，就顯得有少少冷清。但係每一個檔口擺嘅貨咧都係好多㗎，同我哋嗰啲街市真係區別有啲大啊！咁佢哋啲街市咧真係好乾淨嘅，地下一啲水都冇嘅。我哋嗰邊始終都係會有啲咁多水咯。咁外邊咧都係街市嚟㗎，都有好多檔口啊，一樣都係有海鮮檔㗎，明碼實價，全部標咗個價格出嚟㗎喎。寫嘅咧係1斤嘅價錢啦，38蚊就有1斤蝦啦。香港1斤咧係16兩稱啊，600蝦比廣州1斤係多㗎喎，價錢唔貴啊，而且3萬喎，扎條㗎。仲有啲大老虎啊，55蚊就有1條啦。香港啲海鮮咧係靚啲嘅，起碼就咁普通街市擺嘅貨咧都係比較勁嘅，有好多好多嘅魚啊，咁仲有其他好多嘅名貴魚種啊。條路咧係有好多呢賣肉菜嘅鋪頭㗎。賣牛肉嘅鋪頭啊，掛晒啲貨出嚟啊，好有睇頭啊！咁仲有啲賣蔬菜嘅鋪頭啊，間間鋪都好多人幫襯㗎。睇嚟大家都要出動買今晚嗰餐啊！買瓜果蔬菜鋪頭咧，好滿嘅貨㗎，跟住佢攬喺度執，執完咧再拎去稱。呢啲賣海鮮嘅魚蝦、蟹、鮑魚、基圍蝦，48蚊1斤，大隻嘅日本元貝120。有好多嘅斑啊，靚魚啊，好熱鬧啊！賣豬肉嘅，賣蔬菜嘅。咁呢個街市咧亦都係比較乾淨嘅，地下咧係乾爽嘅，唔濕嘅。咁除咗啲肉菜之外咧，仲有賣啲高湯料啊，同埋有火鍋邊爐嗰啲料嘅檔口㗎。啊，成條街市係咁樣嘅，比較闊落嘅街市，比較好行㗎，就係本地人生活嚟嘅地方咯。但我覺得呢啲地方咧更加體驗得出呢個城市嘅魅力啊！行一行可以了解到人哋嘅生活啊嘛。咁睇完咗街市，我哋就出發去熟食中心啦。就喺街市嘅呢個過街天橋度行過去就得㗎啦。咩口味都有㗎，就以粉麵類同埋飯類為主咯。呢檔嘅燒味咧都掛到好多貨出嚟㗎，睇上去都幾正下。佢都好多人㗎，好受歡迎㗎。都好多外國人會過嚟呢邊度食嘢㗎喎。呢個波仔記咧都係食車仔粉麵嘅。咁呢個熟食中心咧係有空調㗎，所以食嘢嗰時咧唔難受㗎，都 OK 㗎。而且咧地面係幾乾淨下㗎，唔係跣腳嗰啲嚟嘅。我覺得環境都可以咯，最緊要係好多本地人嚟食嘅感覺就好地道啦，唔似遊客店啊嘛。好過癮㗎！咁而家係下晝嘅3點3啫噃，有唔少鋪頭咧係已經賣完咗嘢關門，亦都有啲鋪頭咧夜晚先開嘅咁樣㗎。觀眾推薦嘅九記牛雜粉麵啊，佢啲車仔麵咧好正㗎喎，特別係嗰個煎魚餅啊，唔知仲有冇咧？夜賣啦！真係㗎！賣曬餸啦！係啊！哎呀！而家先3點3啫噃，就已經冇嘢賣啦。一個月牛咯。佢咧係逢星期嘅休息嘅喎，煎魚餅同埋佢嘅牛雜麵咧都係唔錯㗎。咁啊老細咧係非常之 nice 㗎，可惜咧就冇機會試到佢手勢啦。呢度咧係有好多餐廳嘅，有非常之多嘅台燈啦，咁我個環境咧都唔錯啊，好熱鬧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個熟食中心咧就同我哋之前睇到嗰種熟食中心咧唔一樣㗎，會更加貼地氣，好親民㗎。咁大部分咧都係本地人嚟食嘅。咁我哋要食嘅下一間店咧，好似喺呢個方向度啊。呢間榮記飯店都好旺喎，你睇下佢淨係切菜啊，都切到咁大陣仗啊，差唔多成10個員工喺度切菜啊。最多觀眾推薦嘅咧係呢間啊，清真惠記啊，推薦嘅咧係佢嘅咖喱羊腩同埋燒鴨啊。咁我哋就睇睇佢仲有冇得買啦。見到佢嘅櫥窗係掛住隻燒鴨嘅，完整嘅。坐低咧就係堂食嘅，咁我哋睇睇菜單有啲咩食啦，有得單點啲餸嘅，亦都有得食飯嘅，咁仲有啲粉麵同埋其他嘢嘅。睇睇個單點啊，有得食掛爐燒鴨嘅，細咧就48蚊，大咧就130蚊嘅，仲有得食太爺雞添啊！比較多觀眾推薦嘅咧係佢呢個咖喱羊啊含骨㗎，細咧就48蚊，大咧就係85蚊嘅。鴨啊同埋羊啊都係冇得指定邊個部位㗎噃，就有一定嘅隨機性咯。咁仲有得食嘅係咖喱牛啊、咖喱雞啊，仲有啲滷水嘅掌翼，仲有蝦子柚皮啊、
鮮甜蘿蔔啊、油菜啊。飯嘅話咧就係呢啲餸加埋個飯啦，咁啊價錢就會貴一啲，咁啊亦都係有得分大份同細份嘅。咁粉麵嘅話咧就由18蚊嘅齋啦，到55蚊嘅有啲肉嘅粉麵啦，仲有得飲明火靚湯嘅就8蚊雞，仲可以加咖喱汁嘅添啊，都係8蚊雞。罐裝嘢飲咧就都係8蚊雞嘅。咁營業時間咧就到夜晚嘅7點鐘嘅啫。上咗菜咧就會隨時埋單嘅啦，就按定現金啦。建議嚟到熟食中心都係使用現金啦。佢哋好多時咧都係冇支付寶同埋微信嘅。一個飯一個餸同埋一支可樂啊，冰可樂正啊！細份嘅燒鴨啊，哇好正喎！48蚊就俾咗隻髀啊，好正啊！咁皮咧燒到紅卜卜咁樣，睇上去咧都幾脆下㗎。色澤咧係好誘人嘅，咁下邊咧仲鋪咗少少嘅白蘿蔔㗎喎。呢個搭配咧又真係幾新穎喎。呢個肉嘅份量咧，我好滿意啊！香港嚟㗎喎，呢個物價抵食啦。估唔到嚟到香港都有得食燒鴨髀啊，正啊！開餐啦！又真係夠味喎，好食喎呢個。個皮咧有少少脆度㗎，佢啲肉咧係好嫩好滑好多汁嘅喎，好鴨酥味嘅，熟得啱啱好咯，唔老啊唔蟹啊。佢係俾咗好多呢啲燒鴨汁㗎，咁啊如果嫌味道淡嘅話咧，就可以點一點佢啦，之後個味咧就更加濃一啲嘅。佢唔會有明顯嘅藥材味嘅，咁啊少少鹹香咁樣咧，真係好啱撈飯食㗎。一咬就嚟嘅，一啲都唔粗鹹，好多汁，飽滿多汁，啲肉幾好啊！皮咧係脆嘅，雖然唔係話非常之脆嗰種，但係熟食中心同埋呢個價格咧，我覺得喺香港度好有性價比嘅啦。怪唔知呢個熟食中心咁受歡迎，咁多人幫襯啦。燒鴨配白蘿蔔，我就真係第一次試咁樣搭配啦，試試啦，咩味嘅咧？又真係幾好味喎！佢蘿蔔咧係好清甜㗎，好多汁，好嫩冇筋，吸收咗佢燒鴨汁嘅味道之後咧，好香嘅。燒鴨汁咧就係鹹香味嘅，然之後仲有呢啲肉嘅鮮味喺度㗎，吸完之後咧係好正。啊，蘿蔔係真係好清甜，咁樣搭配又幾正喎！可以啊，首先咧會令到視覺上啊覺得特別抵食啊，因為嗰碟肉咧會顯得多咗好多㗎。咁實際上咧亦都係真係搭起身咧係會好食嘅。呢個蘿蔔係好清甜嘅，可以解到脷。觀眾推薦嘅咧係咖喱羊腩，咁佢呢度咧其實係冇一指定部位嘅，所以我攞到嘅呢份咖喱羊咧，呢餸係羊肉嚟嘅。我覺得食咖喱咧就梗係要搭飯啦，所以係叫咗咖喱羊飯嘅。成 set 咧係58蚊嘅，飯嘅份量幾大下㗎。不過主角咧梗係佢呢個最出名嘅咖喱羊啊，大大嚿肉俾咗成碗嘢啊！哇，好重手，好多肉。咁啊，每一嚿咧都係有少少骨咁樣嘅感覺咧，都唔會係好差嗰啲部分嚟㗎。沾滿晒咖喱嘅，色澤嘅話咧就係有少少紅油嗰種咖喱嚟㗎，感覺就應該係辣辣地咁款咯。聞落去咧就好香嘅，睇睇味道點樣啦。哇，真係辣辣地喎，不過咖喱味咧幾明顯嘅喎，辣辣地幾過癮啦。好彩我點咗白米飯啫，如果唔係真係太過辣啦。我順手咧仲叫咗支冰可樂㗎，但係佢呢個辣度咧係淨係飲支冰可樂搞唔掂嗰種咯。就一定要搭飯啦，都幾 OK 啊！佢係炆到夠晒淋入晒味嘅啦，而且佢啲羊咧係冇臊味，亦都唔腥，食落去口感都幾容易咬開啊！冇問題啊，58蚊食呢 set 咧，我覺得係抵食嘅，話晒係香港嘅物價嘛。因為肉比較多啊，所以食落去口感咧，梗係比唔上羊腩咁軟滑噶啦，但係就比較實在咯。我覺得佢呢度咖喱係醬嗰種嚟㗎，味道係比較濃郁㗎，唔會有太重嘅粉感嘅。咁呢度咖喱味咧，我覺得係得到咗呢個國際人士嘅認可嘅。隔離咧已經有一台聽聲啦，係似印度人啦。咁呢個水平大家都知啦，我覺得係確實幾好味嘅。佢咧就已經炆到夠晒腍㗎啦，完全唔使用力就可以咬出嚟㗎啦，而且係唔閃牙嘅喎。呢羊肉質量咧係好好㗎，一啲臊味都冇，但係咧就好有羊肉嘅鮮味啦，好正噃！難得用嘅材料咁靚啊嚇，睇嚟無論邊一度嘅清真嘅食材啊都係特別好㗎。唔知香港呢啲清真嘅餐廳咧，呢啲肉咧係咪都係清真認證嘅咧？咁佢呢個咖喱入邊咧仲有薯仔啊，試一試佢啲薯仔啊，就一嚿咯，試試咩味道啊？燜到腍晒㗎啦，一咬就開。佢外邊嗰層咧係有少少脆感嘅喎，入邊咧又夠晒粉，咁啊吸收晒咖喱嘅味道咗之後咧係好香嘅，薯仔味十足。
呢個蘿蔔好清甜嘅，咁啲薯仔咧好薯仔香味㗎，同咖喱真係一流啖啊！怪唔知咁多印度人都中意咧，我都有啲中意嘅，就係有啲辣咯。炆到透晒㗎啦，有啲薯仔好入味啊，口感咧夠晒軟夠晒粉㗎啦，吸收到咖喱嘅味道之後咧，好正啊，仲可以解膩添，一流啊！就係得一嚿有啲少咯。觀眾推薦咗咁多間餐廳咧，呢間清真維記咧，我係最滿意㗎。佢用材真係好正啊，又好靚啊，又夠嫩又冇洋酥味喎。雖然咧就辣咗少少，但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係好滿意㗎。咁九記咧就賣晒啦，唯有下次先試啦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咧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